你喺碼頭完成咗 check in， 影晒相，咁而家就可以直接登船。我哋第2次登上海洋光譜號。我想要玩 water park。今日上船嘅第1日，自己出去自助餐度睇有啲咩食啦。媽媽開箱第一身視角，好大喎！呢邊仲有一個偏廳同埋睇船嘅位置喎。然之後呢一個景就可以睇到下邊。得咗！有小朋友，請確保您5分鐘。護照啊咁樣咧，全部係更新，要用嘅藥物更新。行李寄艙之後就可以進行登船手續啦。係咪笑咗啦，Mixi？係啦，我哋已經順利喺碼頭完成咗 check in， 影晒相，咁而家就可以直接登船，都好快喎。我諗5至10分鐘已經搞掂晒。Mixi 自己行路好叻啊，係咪好興奮啊，Mixi？驚唔驚高啊，咪咪？唔驚。我哋第2次登上海洋光譜號。海洋公園。唔係海洋公園。登船嘅時間仲未可以入房，所以我哋就上船食午餐先啦。首先，我哋而家仲喺海旁道未開船嘅，我哋就決定咗去食自助餐做午餐先。你好興奮啊，Mixi！ 你最想玩咩啊？Playground。呢度睇睇室外嘅游泳設施，呢度有按摩池。我想要玩 water park。不過講真，今次唔係好夠膽俾小朋友游水，因為天氣都仲係算凍啦。我想呢啲都有好多好啱幼童嘅設施。咁我哋下年嘅夏天再嚟游水啦。第1間食嘅餐廳就係帆船自助餐廳，就喺14樓嘅。第1餐就嚟到食自助餐啦！今日上船嘅第1日，有非常之壯觀嘅吸棘場面。每一次嚟到都覺得選擇奇多，所以我哋次次都冇俾付費餐廳。暫時再見到好靚嘅香港景色。媽咪最中意食嘅 mac and cheese，同埋小朋友最中意食嘅 French fries。我都食過個 French fries。今次係我哋一家人第2次上海洋光譜號，所以咧所有環境其實都唔太陌生嘅。不過相對上呢2個小朋友就真係大個咗好多啦。我哋睇下幾時 playgroup 就會開始，我哋就可以享用呢一個托兒服務啦。我問一下小朋友，你哋覺得好唔好食呢？好食，好食。你哋食緊啲咩咁好食呢？薯條。今次嘅旅程咧，婆婆係有一齊嚟到嘅，咁所以咧而家我就可以同曾老闆自己出去自助餐度睇有啲咩食啦。我哋最留意嘅素食種類咧都有唔少選擇，食物同我哋第1次嚟嘅時間大同小異。小朋友最中意食嘅當然都係薯條啦，肉食嘅種類更加係多不勝數啊！自助餐餐廳環境係好足夠嘅，就算好多人都唔會水泄不通。每一次嚟，大家都係會遵守規矩，依住箭咀方向去排隊攞取食物嘅。而今次我哋喺聖誕月份嚟，到處都係滿滿嘅聖誕節氣氛啊！甜品嘅種類都係好多，但係大部分都屬於精緻糖，所以要謹慎食。我反而幾欣賞佢有陣時係會有一啲中式嘅糖水喎。而第1次同埋今次所有食物嘅份量都係非常足夠。每一個食物嘅款式咧都一定係盆滿缽滿，我從來都冇見過食物見底嘅，亦都係點解我根本冇嘗試過付費餐廳嘅原因嚟啦。當然，因為素食者付費餐廳嘅選擇都會相對較少啲。但係而 Mimi 同埋 Maxi 咧最中意就係食呢一間餐廳嘅 pizza， 就喺自助餐廳裏邊嘅。咁我而家就嚟為佢哋攞 pizza 食啦。Hello。開箱我哋呢幾日嘅酒店房。攞咗人哋個卡士得唔得？船頭同船尾有呢啲嘅。我記得上次我哋嚟參觀，我哋嚟過呢個盡頭嘅。510呢度。今次我哋住嘅房510，睇下我哋間房係點嘅，咪咪 Maxi。媽媽開箱第一身視角，哇，都算大喎！我哋今次間房同上次爭好遠喎，哇，好大喎！呢一邊仲有一個偏廳同埋睇船嘅位置喎，
哋頭先上船嘅地方啊，好大喎！哇，梳化拉出嚟可以變成一張床，呢度就係曾老闆瞓嘅地方啦。你哋玩嘅地方 ，OK。雖然上年條片我係未剪嘅，但係而家諗翻起，如果住翻上年嗰一間房呢，我覺得係做唔到嘅，因為以佢哋兩個要喺房間裏邊放電啦，同埋兩個都長大咗咁多，真係呢一間房好 perfect 啊！呢個係你嘅船上面嘅。同埋我勁中意呢一個位喎，可以一個人望住個海發呆喎。我哋呢度係船頭定船尾呢？呢度就係另一架船。我哋隻船而家都仲未開，重點都係要開箱呢一個洗手間，係一個企缸，然之後係有毛巾嘅。不過以我印象咧係冇牙刷嘅。然之後儲物同埋衣櫃都算大嘅。婆婆嘅單人房，我哋睇睇先。咦，都大過我哋上次好多喎。其實一個人住，我覺得絕對係一種享受。呢度都有凳啦、衣櫃啦，同埋洗手間喺呢一邊。而家我哋一心去咪咪想去嘅托兒所。喺我哋嘅同一層就係托兒所嘅地方。好多次啊！呢度係啊，嚟咗好多次啊！你都嚟咗好多次啊！你終於夠大啦！但係感覺上咁少人，好似未開嘅感覺喎。睇睇，我哋首先要登記咗先。有啲新嘅設施喎，比起我哋上次嚟，呢度就係免費嘅俾小朋友嘅場所。暫時一個小朋友都未有喎。哇！3個上滑梯我變咗。Hello Maxie。啱先就有我拍咗。而家都冇出嚟。你哋而家裝修係咪啊？托兒所失敗，要今晚7點先有第一場，所以我哋聽日9點嚟到再托兒吧。我哋今日又要共處一日啦。我哋而家準備去15樓，15樓有好多唔同嘅活動。我哋出到嚟船上面嘅甲板。好。我哋行緊有顏色嘅呢一部分就係緩跑徑啦。我哋而家隻船都仲未開喎，我哋上嚟影下相先。哇！呢度曬下太陽喺度緩跑係幾咁爽嘅一件事。呢個辣係咁曬。其實今日已經唔算係暴曬，都算係密雲㗎啦。但係其實都係好曬咯，感覺上。係咯。呢度就係可以搭上去睇晒全景嘅地方，不過我哋應該就唔會參與呢樣嘢㗎啦。然之後呢一個景就可以睇到下邊，已經有人開始喺度按摩緊啦。途中會有啲打卡位。睇下咪咪咩時可唔可以攀石？轉咗過嚟嘅另一邊香港景色。唔可以啦，都有少少危險㗎 ，Max， 唔好伸個頭出去睇嘢啊！佢個頭伸唔到。呢度就有得甲板跳傘啦，然之後前面就係攀石區啦。入到嚟最大嘅遊戲區，暫時碰碰車係未開嘅。佢哋影低呢個遊戲區，暫時未係話好多人，上次嚟係真係超級多人。又係我哋平時冒險樂園玩開嘅嘢啦。上次我哋都有成功夾到4隻鴨鴨啊！主要都係一啲夾公仔類嘅遊戲啦，同埋賽車，全部都係咪咪中意嘅。咩嚟㗎？呢嘅，我曾老闆，係你出手嘅時間啊！
喎！爸爸而家表示曾老闆準備大顯身手嘅時間。你睇咩事 ？OK， 拜拜。睇下嘅恐龍俾咩環境先？哇，有機會喎！有機會。上到嚟上層望翻落去，而家暫時係籃球同埋足球，然之後呢邊就有乒乓波，仲有射箭。做咩？嘅咪咪，好睇下中唔中到個波波先。啊，得咗！我好勁啊 ，Max， 我知啊。好，我知道啊。我唔可以輸俾曾老闆嘅呢個。啊！放手，咪咪放手。again 唔通係嘛？哎呀 ，thank you。again， 咪咪，係啦，小心啊！哇啦 ，one two three， 媽媽出咗界。可以喺度咁樣睇風景喎 ，Max。而家話咁快準備我哋嘅下午茶時間。咩嚟嘅咧？我爸買咗 Rainbow Unicorn 咯，不過要等一等喎。翻嚟啦，爸爸！好熱，好熱，好熱！坐好先，坐好先。坐好。媽咪喂。嚇！好靚喎個雪糕。你摘咗啦！我哋而家喺房裏邊準備見證開船嘅一刻啦。今晚我哋去主餐廳度進行我哋嘅晚餐。食飯之前我哋咗睇碰碰車。開船啦！食完晚餐翻到嚟間房，我哋張梳化已經變成另一張雙人床咯。BB 床其實只係當一個床圍嘅作用嘅啫，佢哋已經瞓唔落 BB 床噶啦。呢個係 baby。係啊。媽媽要陪你瞓。OK。咁我哋今晚就結束啦。咪咪，你咪要同大家講 good night 啊？ Good night。跟住咧 Good afternoon。唔係下集再見咩？聽日再見。Good afternoon。Good morning。Good morning。聽日講 good morning 啦，好唔好？唔好話要而家。OK。以下落嚟就係婆婆夜晚自己去觀賞表演嘅片段嚟啦。總括今日仲未有托兒所服務嘅行程呢，真係適合3歲同埋4歲嘅咪咪 Max 嚟講呢，係冇太多活動合適嘅啫。唯獨嬉水池，但係天氣仲係稍涼，所以就唔太敢俾佢哋喺露天玩水啦。所以要喺船上面度過一整日呢，爸爸媽媽都係幾攰㗎。希望今條片小朋友差唔多年紀嘅話，大家可以作個參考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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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，拜拜。
Bye bye everybody.